安瑞啊，唔好漏啊！你呢個。上啦，係啊！英傑埋身。阿波俾正上前阿波。佢啦，射中間佢啦，8號，射中間，唔好俾佢中間，唔好俾佢中間。阿波，今晚邊度？阿波今晚邊度？阿波。拜拜，嗰度去。快嘅，好咗啦，你見，打到。位置喺身後，阿寬 position 夠，阿寬你嗰邊兩隻，阿寬你嗰邊兩隻望下。波！中間，唔好俾個出路攞到波。阿波留意出後攞波走咗啦佢。添攞波，我接波。禮賢，佢嗰邊開，你對翻個頂。禮賢啊，佢開腳球，你對翻個頂。頭先嗰個係咪？揾咗好喺邊度？揾緊嘅。我哋冇攞個低達波。我攞啊嘛，練波。得啦，阿寬準備俾翻下你啊，未走埋過。追大。望咗落門先。阿寬望波望咋？最興。禮賢。阿咩？如果佢俾5號double佢，double，禮賢 double 啊，禮賢，俾double啊，禮賢。前啲，保護佢。7號，卡啦，手抽，卡啦，手抽，卡啦。去阿波，揾咗右。安瑞唔出腳。好快咧！繼續，起身。落啲後面有人，落啲，自己睇下咩喺邊。謝曬阿波，補翻阿波，唔好走上去阿波。去邊？令兒落翻嚟，令兒落翻嚟先。點嚟㗎啦？好波。叻仔，繼續。安瑞，準備自己。令兒去晒。過到彎啦，禮賢揾人。逼㗎！埋身。嗱，你上去阿寬，打少個啊！如果唔係，揾人，好。安瑞要落翻去啊！揾人，僆仔，出嚟，中間收中間緊啦！揾阿咩？俾阿咩啊？睇下咩喺邊？自己去，阿波係啦。令賢睇下咩喺邊？安瑞唔自己㗎，睇背脊。過啦，2-1，贏啦，禮賢贏得啦。繼續，起身。位置，禮賢啊，你要射就射啦，係咪啊，嗰個？射線，右兩步，禮賢右兩步。靚仔。阿咩？要過嚟幫手啊！走，人哋波啊！嗨到啊，紅色嗨到啊！拎開水樽，啱啊，叻仔。阿寬，跟住打7號啊，阿寬，有位，係，繼續。自己嚟。射後面，阿寬射後面。令賢上，大步跑，令賢。輸到。射。過嚟，過嚟。過嚟啊！
邊個前鋒啊？考上。好啊！翻去，褪翻落嚟。褪翻落嚟啊！人哋波。你隻波用手啲手。咩？係。有咩位？翻去啊，兄仔！贏啦，攞！射中間，可以。揾阿咩啲？阿咩？下次左腳。OK 嘅。好波啊！出啊！繼續啊！望住阿咩？阿咩望住啊！係啦，唔同啦。又有啦！1對1啦咩？而家可以啦！自己就威上一幫佢啦！OK， 翻去防守。防守啦！走啦！喂，3個後邊，安瑞。我自己嚟1對1。俾，自己嚟。耶！叻仔！阿咩有冇事？有冇事？叻仔。唞氣，全部吸氣。叻仔啊，繼續。阿咩忍住啊！邊個前鋒啊？前鋒要埋啊！呢個前鋒要埋。一個隊，係。安瑞褪後。阿攞手中間攞。手中間，護咗。李健埋。繼續李健，有冇車李健？你阿咩喺邊？阿咩過嚟啊？係啊。李健回氣，李健。行咗落嚟先，李健，行咗落嚟先。身後。李健啊，你唔好俾李健攞到波。好啊，啱啊。繼續逼。嗰度有個刮啊，嗰邊有刮啊，所以我住咗度咧。好，我見到。喂，安瑞爸爸，唔使過嚟，可以。哎呀！攞個棍過嚟，攞個棍過嚟。李健起身啦！睇下咩喺邊？李健睇下佢。嗌啊！你嗌啊！你最後嗰個嚟啊嘛！你要嗌啊！2-0，你話睇中唔中？定係入多一球先啊？可以啊！我攞件紫色背心先。睇下卓軒喺邊？阿攞，3、2，係啦，再嚟，繼續3、2，逼埋，位置，冇問題。黃色波。上10字，阿波，唔係，好運，深啲好運，跟住走，而家準備借中間，
哥，攞出啊！球底。嘢，仔好啊！大哥，要走啦，走出冇問題 ，good job，good job， 出文，好嘢攞，防守先。唞啖氣先，軒仔。阿 Sir， 冇俾咁輕易攞到波。阿朗整晒，叻仔，好個波再嚟，再手呢度手。阿朗對晒，遮佢先，攞晒好嘢。好波嚟㗎，繼續嚟，攞翻啲 shot。好似啲，好似啲。安瑞31號，安瑞31號啊！走啊，大哥！喂，走啦，走過後邊。加油，繼續！走啊，龍！阿咩阿咩，我幫佢打。7分鐘啫，係幫幫手。呢邊就預備換你追過啊！球證換人，球證。冇啦你。阿十波上。如果要卓謙做力都得㗎。好，大步大步。大咁開，阿十波。明賢快，阿十波快，大步啊！好嘢，樂樂，叻仔啊，樂樂！阿官後邊阿官，喺後㗎。阿十波埋。好嘢，好，成啦！繼續繼續。前啦！你出。好波啊咩？唔緊要。俾心鋪埋，係，再嚟追，大步，冇人幫你啊，係。40。大啲啊，樂，大啲啊，樂！追埋。阿朗哥，早啲阿朗。借晒。俾心鋪上。
上啊！仔啊，做得好好，呢下。阿咩你嘅？而家再場穩操。你再放上啊！你連俾波，埋晒，埋晒，唔係望住佢啊！企中間，進企中間，我話呀，喺中間咋？你想幫上？阿朗而家3個，再嚟再轉。係啊，你想衝緊住去打啦！好啊，你想唔想大個？冇人幫佢啊！你想鋪命唔係3步啊！做咩？跑埋啊！就完㗎啦！2分鐘啊！加油啊！好波啊！走得好啊！你想攞22號乜嘢？快啲走！多謝，